Hello，我係 Sherry。今日睇嘅一個屋苑咧係御龍山金色果嶺嘅。呢間房一入嚟嘅話咧，呢座就係一個開燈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空調嘅總開關，佢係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嚟嘅。咁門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指紋鎖，佢都係小米嘅一個牌子。咁入到嚟，成間屋俾你嘅感覺咧，就係一個原木式嘅一個風格啦。咁呢張餐台嘅話咧，佢安排嘅係一個石頭嘅一個混合板嚟嘅。咁佢而家目前就擺咗4張台，呢度同嗰個位置可以加多2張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成個廳嘅話咧，俾人哋感覺係比較開揚、好闊落嘅。咁出翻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業主嗰度做咗一個吧台。得閒喺呢度食個早餐煮嘅話，坐喺呢度睇電視嘅話咧，個距離感係好大。咁呢個位置啲櫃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整好噶啦。你收納啊，將啲食物啊放喺度都可以嘅。咁呢度咧就安排咗一個空口一體機嚟嘅。你睇下業主個比較細心啊，將呢個位置都利用起嚟，做翻放收納嘅或者你嘅自己嘅中意嘅擺件。咁呢個距離睇電視嘅話咧，喺呢度食早餐或者飲咖啡嘅話，距離感係比較闊嘅。咁坐翻嚟呢個梳化，再望過嚟嘅話，都係有咁大嘅距離噶啦。電視嘅話咧，佢尺寸係100寸。咁坐翻嚟呢邊嘅話咧，佢係東南嘅一個朝向。咁我哋睇出邊嘅一個景觀嘅話咧，係完全冇遮擋嘅。咁呢個位置去到我哋三鄉嘅田心公園嘅話咧，步行嘅話應該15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。如果話揸車10分鐘內就可以去到田心公園嘅一個公園去散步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，佢嘅用嘅嗰個抽油煙機同埋佢個爐灶都係小米嘅一個牌子 L 型嘅一個廚房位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預留咗。呢個位置係預留咗係放雪櫃嘅，空間感係比好多嘅戶型嚟講，佢嘅廚房係大咗嘅，因為佢將本身呢個位置咧，佢本身係一個陽台，業主直接將佢揼咗推咗出去嘅啦。目前而家呢間房嘅產權面積咧係132個方，係做到3間房，係有2間房係套房嚟嘅。再睇翻佢嘅洗手間，洗手間嘅話咧，全部都係用嘅智能馬桶，嗰個乾濕分離。再睇翻佢個鏡咧，都係一個智能鏡嚟嘅。咁嚟到佢呢間客房啦，呢間客房空調都係幫你安排咗嘅啦。呢度係有一張床嘅，佢仲未安裝。咁望出去嗰個景觀嘅話咧，都係無遮擋嘅。你睇佢啲每個門都係實木嘅一個門嚟嘅，佢搭配嘅顏色咧係全屋都係原木色，俾人一種好溫暖嘅一種感覺。呢間房一個套間，過嚟睇翻佢呢個套間都係乾濕分離，呢個位置仲有一個噏位都可以利用埋佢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衣櫃啊、床啊，全部都係準備好啦，空調都裝好啦。咁帶啲衣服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呢邊個景觀嘅話咧，前邊都係無遮擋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嘅話咧，係比啱啱嗰2間房都係大啲嘅，特別佢嗰個廁所位係比啱先大好多。佢呢個沖涼位，一個全自動嘅一個馬桶，衣櫃全部都係定做嘅，全部都係安排晒噶啦。佢所用嘅質量全部都係好好，成間屋嘅俾人嘅一種感覺係特別平靜嘅。如果近期想揾一間環境又好，又唔使煩裝修啊，又可以拎包入住，裝修風格又啱你嘅話咧，可以訂閱 Sherry 約上我，帶你過嚟呢邊去睇現場擺房賣房。
揾 Sherry 後顧無憂。